今日整潮州滷水，咁啊買咗啲材料，咁啊整個滷味啦，咁啊豬肚，你有牛肚，咁仲有啲腎，咁呢啲係啲火雞腎嚟㗎，好大隻。咁就另外啲粉腸，呢三樣係急凍嘅，咁所以翻嚟咧就首先要解凍啦，用啲鹽水浸住佢。咁呢個粉腸就新鮮嘅，咁點樣洗咧？就睇翻我之前拍過一啲片係講，譬如係鹹菜豬肚粉腸雜啊，咁嗰啲片咧就會有講點樣洗啦。咁呢個我已經洗完咗啦。除咗呢啲肉嘅東西之外咧，我亦都買咗2磚炸豆腐，咁就做埋滷水豆腐。咁但係呢啲豆腐翻嚟咧都要揾水沖一沖佢，因為你嗰啲油炸老實講你都唔知佢係用啲咩油炸，咁就穩陣喺件都揾水沖沖佢啦。我煲一煲大滾水，就將呢啲東西倒埋落去。咁我落少少紹酒，咁啲水滾咗之後咧，稍為嗰陣間咧，咁啊可以全熄火，就撈翻起佢。咁啊撈翻佢之後，乾乾啲水佢啦。準備啲滷水料啦，都幾多嘢嘅噃。嗱，咁啊葱啦、芫茜啦、京葱啦、普通嘅薑啦、南薑啦、蒜頭。咁就另外有花椒，呢啲花椒啦，八角、半條肉桂，就另外一啲肉桂葉、丁香、豆蔻，另外仲有2隻咧，就呢個 optional 嘅，咁啊加埋落嚟香啲啦。咁就有啲芫茜子同埋有啲茴香子，真係幾多配料嘅喎。咁呢啲配料咧就最好一袋過啦，揾個煲湯袋袋起晒佢啦。如果唔係，一陣間煲滷水就好多嘢喺裏邊㗎啦。蒜頭咧，基本上都係成個得㗎啦，拍一拍佢，連埋啲衣冇乜所謂嘅。其實啲蒜頭啲衣啊、莖啊都好多香味嘅，咁所以咧就唔好嘥。咁啊葱又係啦，葱就成條抌晒落去得㗎啦。如果驚佢太大包，咪切一切咯。芫茜都係洗乾淨之後咧，個芫茜腳其實好香嘅，咁所以咧又係唔好嘥，成條抌落去。京葱，咁薑就切開佢一片片咯。咁啊南薑都一樣，南薑比較硬啲嘅，咁都係切開佢一片。呢2嚿南薑你唔好睇小佢啊，20蚊啊都幾貴㗎，亦都唔係周圍有得賣。咁啱街市有檔賣呢啲咁樣嘅 herbs 啊，咁嘅東西嘅嘢啫，佢有得賣嘅，得一檔。如果買唔到冇計，唯有用普通薑就算啦。成大袋就係做嗰個滷水嘅香料啦。要揾一個夠大嘅煲啦，咁而家就呢度差唔多都6公升水啊，咁啊抌咗包香料落去先。咁啊拿一紮冰糖啦，咁啊一紮㗎咋，手掌咁多啊。咁啊生抽都落幾多㗎？半支到啦。老抽最主要愛嚟校顏色嘅，咁啊落大約就係1/4支到咯，一支樽裝。咁啊燒酒啦，燒酒大約都係大約嘅啫。咁另外要落魚露。咁啊呢個樽裝大約落1/3好啦，睇下到時再睇啲味點先再校。少少蠔油，大約都係2湯羹到啦。咁而家大滾啦，咁啊可以試下味喎，可以再加少少冰糖，其他味就差不多啦。煲滷水汁大滾啦，咁啊可以將啲滷味放晒落去啦，豬肚啦、牛肚啦、啲腎、有啲粉腸，咁仲有嗰2磚豆腐咧都可以擺埋落去。咁而家等佢大滾，咁而家大滾啦，咁啊閂細火佢，肉咧就要煮耐嘅，豆腐咧15分鐘都 OK 啦。咁15分鐘翻嚟就撈起2個豆腐先。咁過咗15分鐘咧，
就首先攞咗兩個豆腐出嚟先。咁啊，其他繼續慢火燜佢，燜多佢45分鐘，先至翻嚟睇下點樣。咁經過咗大半小時之後咧，就啲腎就應該得㗎嘞噃，因為唔腎就唔使燜咁耐嘅喎。如果唔係燜到腍晒，又唔好食嘅喎。咁所以就撈起啲腎先啦。咁至於嗰啲牛肚啦、豬肚啦同埋粉腸咧，就可以繼續慢火煮佢，煮到差唔多夠1個鐘先再檢查下佢腍唔腍。做呢一個滷水咧，就要留意住佢每一種嘢要燜幾耐咯，因為樣樣都有啲唔同嘅，有啲就要燜耐啲，有啲係燜冇咁耐。如果唔係全部燜同一個時間咧，就有機會有啲腍晒，就唔好食㗎啦。咁啊，繼續慢火半個鐘頭之後翻嚟檢查。咁而家咧可以檢查下啦噃，咁方法就好簡單啦，剪嚿嚟食下咪知咯。咁啲粉腸得啦，就撈啲粉腸。咁跟住咧就檢查下嗰啲牛肚啦。牛肚咪得喎，跟牛肚燜下先咯。咁啊睇下豬肚，豬肚咧大約燜咗15分鐘就應該 OK 啦。牛肚就可能要耐啲，咁於是燜咗15分鐘先咯。咁啊又再煮多10幾20分鐘啊，個豬肚應該得㗎啦。咁而家就撈起個豬肚先。咁啊順手又檢查下個牛肚啦，因為牛肚就真係比較硬啲。個牛肚其實都差唔多啦，我估15分鐘至半小時之內都 OK 啊。咁啊再燜多15分鐘再檢查下啦。咁又再過多15分鐘，又試一試個牛肚啦。爽口咬得開。咁呢個時候睇你個人喜好啦，我就覺得咁樣好味，就唔想再燜啦。一再燜咧就會腍一喉咧，就反而唔好食。我先爽口咬得開咧，咁我覺得係最正。咁牛肚咁差唔多前後個半鐘或者1個鐘頭45分鐘，差唔多，因為1個鐘頭之後我其實每15分鐘 check 咗一次，我唔記得都 check 咗幾多次啊。咁總之15分鐘 check 一次，自己覺得 OK 咁咪 OK 咯。咁而家我覺得 OK 啦，咁咪熄火，撈起佢。嗱，點啲滷味咧，除咗可以點啲滷水汁之外咧，亦都可以做一個醋嘅去點佢嘅喎。切啲紅辣椒啦，咁另外就要1粒嘅蒜頭啦，加少少糖。咁再加啲米醋，咁呢個咧，一陣間就可以我哋點啲滷味啦。哇！呢個巨型珍寶嘅滷味咧，就整好咗咯。哇！果然係好豐富啊，絕對一餐食唔晒㗎。咁啊，我都係整咗之後都食幾日㗎，預咗，因為可以擺雪櫃買啲滷水。咁啊，係咯，幾豐富，腎啦、粉腸啦、牛肚啦、豬肚啦，咁另外豆腐啦咁樣，上台靚仔。咁啊，上台咯〜